大家好，我係 Ray。之前咧介紹過 Scope 冷筍，全泰國最貴嘅分層單位。咁原來咧 Scope 系列亦都有低密度住宅。今日嚟到 SCS 發展商其中一個低密度豪華住宅嘅項目嚇，現樓發售。項目名稱 Scope Pomsey。咁我哋數數一啲基本資料先嚇。項目咧會係一個高級嘅低密度住宅啦。第二個優點，我相信個位置都係喺市中心啦。咁但係咧，項目咧會係喺內街，需要大約1公里咧，先至可以去到龐龐嘅 BTS 站或者嗰個 M Quarter。咁第三，項目咧會係 Pet Friendly 啦。第四，雖然項目咧會係內街嘅，咁入邊咧都可以步行去到超市買嘢啦。咁亦都可以勉強步行可以去到醫院。個醫院名咧叫做 Summit Way。項目係現樓發售，咁我一陣咧會睇一睇項目入邊嘅項目設施啦。咁第二，我會去睇2個嘅代售單位。咁第一個會係28平方米嘅，咁第二個會係32平方米嘅。咁一陣咧都會出去行一行個街拍啦。咁周邊嘅環境係點樣啦？嘗試去超市啦，咁啊嘗試去醫院，又或者坐車去 M Quarter。咁我頭先入嚟項目咧就睇到頭先嗰4大嘅優點啦。咁其他細節我哋先至慢慢再傾。缺點係有嘅，我哋再講。我哋而家出發先。我哋睇呢個代售單位28平方米，司領高度咧會係2.5米嘅嚇。咁我哋大門入嚟啦。咁所有樓價咧係已經包咗一啲入場櫃啦。咁我哋逐步去睇啦。咁我哋大門入嚟咧，我感覺到通道咧都算係幾闊落嘅唔會窄嘅咁呢度會係一個開放式廚房喺呢邊啦。咁雪櫃隱藏式嘅雪櫃啦
上下啦，咁一個台面啦，雲石嘅台面啦，一個星盤啦，呢啲所見到嘅嘢咧，樓價都已經係包咗㗎啦。歐洲牌子電磁爐啦，咁呢度抽油煙機啦，會喺呢邊啦，咁有啲儲物嘅空間會喺呢度啦，深度都 OK 嘅，正常嘅。咁呢邊咧會係一個鞋櫃啦，咁一組合櫃啦，鞋櫃會喺呢度嘅。咁呢度亦都係鞋櫃啦，咁啲儲物嘅空間啦，有個電箱會喺呢度啦。樓價都已經包咗牆紙㗎啦，咁呢度會係一個玻璃趟門啦，咁嗰個空間暫時就未放床啊同埋梳化啦，嗰個空間感都算係可以啦，可以啦。咁呢個咧，呢把窗就係落地玻璃啦，咁有2幅嘅，咁呢度開咗，佢係咁樣開嘅，咁整幅可以開咗啦，咁我可以有啲新鮮空氣咁樣。Scope 係高級品牌，咁所有嘅設備咧都係用一啲高級㗎啦，譬如地磚咧唔係地磚嚟嘅，係全部雲石，同埋呢個木板咧係 engineering wood 啦，佢已經係包咗一啲 built-in 啦，大家都可以見到㗎啦。TV 會放喺呢度啦，個電視咁有啲層架喺度啦，咁呢度應該會係放 sofa 啦，咁呢度咧我諗放到5尺床會喺呢度咯。咁兩邊床頭櫃都應該 OK 嘅，跟住呢度咧就係一個露台㗎啦。個露台可能會細啲，咁洗衣機咧亦都要放喺露台出邊嘅，咁一部 compressor 啦。睇洗手間啦，洗手間空間大嘅，大嘅，咁我哋坐廁會係咁啦。坐廁係咁樣啦，有個鏡櫃啦，淋浴嘅空間都係足夠嘅，咁樣啦。同埋地板咧都係全部天然雲石嚟㗎，天然雲石，咁呢啲亦都係一啲雲石板啦，咁仲有一樣嘢咧，佢係包咗嘅就係呢個窗簾，咁我哋有個 remote 咧就可以撳落嚟咧，佢就會閂㗎啦，自動閂嘅。OK 啦。咁仲有一樣咧，呢度會係有個衣櫃啦，咁衣櫃會放呢度嘅。咁呢個亦都係代售單位32平方米，個 layout 咧同頭先28平方米係差唔多嘅，只不過空間係大咗少少嘅啫。咁基本上都係唔多介紹啦。咁呢度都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同頭先嗰個都係差唔多噶啦。咁呢度會係一個鞋櫃嘅組合櫃啦。咁我呢個通道咧大致上個闊度都係差唔多同頭先。咁係大咗邊度咧？會大咗喺個廳呢度，會大咗喺個廳呢度咯。個空間感係大啲嘅。咁呢個單位咧，佢係包埋家私啦。咁我哋會見到而家就擺得唔係咁靚啦。咁有張梳化，有張台啊，咁有個床架同埋有床褥嘅2個床頭櫃，佢係包咗啦。呢一個單位係比頭先嗰個單位係大啲。咁窗亦都係落地玻璃啦。咁呢邊咧就頭先嗰個咧就係內園景，咁呢個係望出去外邊嘅。咁外邊佢而家有間屋啦，有間大屋喺出邊啦。
咁頭先嗰個窗簾咧，佢亦都包咗噶啦，即係嗰個手動嗰個自動嗰個窗簾啦。咁嗰個洗手間同頭先嗰個比例都係差唔多嚇，相信都係放大咗喺個廳嗰度嚇。咁我哋手眼見嘅咧，樓價都已經係包咗噶啦。咁我唔再多介紹啦。我而家係喺 Scope 龐市項目嘅出入口，出入口對出咧係兩條線嘅行車馬路啦。咁對面咧會有啲地鋪嘅，咁有整指甲啊，仲有嗰個係洗頭啦，salon 啦。咁我而家咧就會去向住超市嘅方向行咗先，咁睇下需要行幾耐。咁大家都可以睇下一啲周邊嘅環境啦，咁有啲餐廳啦、cafe 啦，咁呢啲都係一啲住宅啦，咁亦都有一啲餐廳喺度嘅，咁畢竟呢個係市中心嘅內街啦，咁佢又唔會拖太多嘅高樓大廈嘅，咁行過嚟大約2分鐘啦，分零鐘啦。咁有間 Tops 嘅超市啦，咁有車位泊添喎，幾好喎。咁我哋入去睇下啦。咁呢間嘢都應該係新開嘅，我相信。Tops 啦，算係幾大啦，都 OK 啦，唔係話正規嘅超級市場啦，但係算係比7大好多啦，當然。咁物品都齊全嘅。咁有啲肉類賣添，有酒賣啊，咁有啲凍肉啊，有啲肉賣啦。咁呢度都有啲芝士啊、ham 啊，可能呢一區又比較多西方人啦。有啲麵包咁嘅。可以嘅，日常生活係絕對可以足夠嘅。咁我哋再睇一睇呢邊啦。咁附近有間唔知日本嘅日式超市嘅，好似話喺對面嘅。咁我行過去。咁Tops 對面嘅啫。咁前邊呢度咯。咁呢間會係日式嘅超市啦，富士。我哋都入去睇睇先。真係有日本人嚟買嘢㗎。大致上係咁樣啦。咁一啲日式嘅超市咁樣啦。咁有啲日本嘢啦，啲米啊、日本貨啦。有啲調味料啊，都係有啲日本貨啦。咁有啲肉啦，有啲肉。仲有咩特別嘢先？有啲急凍用品、急凍食品啦，都係日本進口嘅。咁呢度真係多日本客人嘅喎。咁大致上咁樣啦。有啲零食都係日本進口啦。有啲熟食。連個俾錢嘅位咧都似日本式喎。咁我出翻去先。咁如果喺項目行過嚟呢兩間超市咧，大約都係分零鐘、2分鐘咁樣啦。都算係方便嘅。咁我暫時拍到呢度先，超市我再翻轉頭。啱啱咧就去完超市啦，咁我翻轉頭去翻項目嘅位置啦。我而家身處喺項目嘅對面，咁見到一條馬路啦。咁我嘗試行過去醫院啦，因為醫院都係幾近下嘅，咁可能都係一個賣點咁樣啦。呢個項目，中途咧會係有一間嘅運動場啦，咁行過嚟咧，行過嚟對面咧，咁有條巷入去嘅，即係呢度啦。
咁我睇過 Google Map 咧，佢就話呢個運動場佢有好多活動嘅，咁有游水啦，有泳池啦，有羽毛球場啦，有網球場嘅，亦都有攀石嘅室內嘅攀石場啦。咁我哋去睇睇啦。入邊就未必睇到噶啦，但係我哋睇一睇周邊嘅環境啦。咁有啲日式嘅蛋糕喺度啦，地鋪嘅。咁我去到呢個運動場咧，咁我諗都係大約係1分鐘左右嘅啫。咁有啲 coffee shop 啦。咁呢邊咧就係運動場嚟噶啦。咁運動場入邊咧，亦都有一啲店鋪啦，啲 coffee shop 啦，應該有得做按摩嘅，有得做 SPA 嘅。咁泳池會喺呢邊啦。有啲地鋪喺對面嘅。咁有啲地鋪啦，食嘢啦。有啲餐廳喺度啦，喺入邊。啲室外嘅地鋪啦。咁呢個就係一個運動場啦。咁我哋沿住呢條路咧，再行咧，咁行過去咧都好近醫院嘅。咁呢度就係醫院嘅地方啦。咁醫院地方就係呢個就係 Summitway Way 淑松會。咁呢間醫院咧係幾出名嘅。咁加上呢度係日本人區咧，佢係有講日文嘅醫生啦。廣東話或者普通話咧，唔知有冇啦。咁我就唔係太清楚。咁呢度會係醫院嘅地方啦。咁如果喺項目行過嚟咧，真係有需要啦，行過嚟嘅話咧，我諗都係大約4分鐘左右。咁呢度都係啦，醫院地方啦。好近嘅，幾出名嘅呢間醫院。咁嚟醫院嘅路程大致上係咁樣。呢度咧就係龐碰 BTS 啦，有 M Quartier、Emporium 啦。咁兩大商場啦，仲有一個 M Sphere 都係喺附近啦。咁我而家嘗試喺龐碰 BTS 站坐電單車咧，翻去項目度。咁睇下需要幾耐啊？咁無意我而家就喺 BTS 站落嚟地下啦。咁行過去坐電單車。淑松會35街。我哋入去。ไปโครงการสกบหอมสีครับสกบหอมสีสกบหอมสีอันไหนครับคันแรกใช่ไหม咁呢度咧就有個電單車站啦ไปสกบหอมสีครับไปซอยพร้อมสีนะใช่เท่าไหร่ครับพร้อมสี1พร้อมสี2หอมสีมันมีอยู่2พร้อมสี1กับพร้อมสี2สกบหอมสีพร้อมสีใช่ อยู่ใกล้ๆท็อปท็อปพร้อมสี1ใช่โอเคเท่าไหร่ครับ20ครับจ่ายตังค์ก่อนครับ20 บาทโอเคไลฟ์สดเลยไลฟ์สดอะไรนะไลฟ์สดใช่ถูกต้องหัวหน้าวินใช่โอเคขอบคุณมากเบอร์23หัวหน้าวินนั่งแป๊บนึงผมจับคุณนะโอเคครับผมไม่ค่อยนั่งมอไซค์เดี๋ยวถ้าเกิดจอดรถก็ติดตามเขาหน่อยได้รู้โอเค20 匹咁而家去翻項目嘅咁呢個商場啦，大家都應該入去咧，出邊可能未必熟悉入到去咧，大家一定好熟悉噶啦。咁呢條街咧都多車喎。
O K ครับ要同意啦เนาะ咁我而家翻嚟ผอม市呢度咯。哎呀，等我陣啊。O K โอเคขอบคุณมากครับ咁我而家翻到呢度啦項目 Scope ผอม市咯。咁大約坐8分鐘啦。頭先我喺 BTS 站行過去坐電單車，電單車少少塞車之後咧，就嚟到呢度啦。大約8分鐘咁都算係方便啦。不過就應該要住得呢一個項目咧，就應該要熟悉泰國嘅生活㗎啦。坐電單車咧喺市中心咧係好多人都會做嘅。暫時拍到呢度。我而家咧就係喺現場啦。咁我約咗朋友去飲咖啡。朋友話有間咖啡店幾好嘅，咁我上車先。好嘅，สวัสดีครับสวัสดีครับสวัสดีครับ如果咁我嚟咗呢個咖啡店啦，幾好環境啊，有啲樹樹咁啦，啲地方又大佢頭先我哋喺項目坐車過嚟咧，都係2分半鐘左右啦。咁如果坐電單車可能2分鐘但係我估計差唔多係咁啦。我哋入去睇下先。個環境幾好啊，有啲草，有個森林咁樣，好似地方又大。pet friendly 喎，有啲狗仔喺度，有啲貓添，過癮喎。咁呢啲都係應該估計係一啲舊租翻嚟嘅啦啲地。我入去睇下。我朋友。ดิวได้นะเดี๋ยวหนูซื้อ1 แก้วแต่ว่าข้าวกินไม่ได้跟住有啲organic 嘅 body care， 環境幾好，樓底又高，夠開揚，啱啊！我買杯咖啡坐喺度同朋友吹水先。頭先我哋飲完咖啡咧，同朋友咁我朋友話不如嚟呢間食飯啦，之後咁我嚟咗呢度。佢Chitlin啦，咁好出名嘅家私家品啦，咁入邊咧佢有咖啡嘅，咁我哋入去睇下，環境幾靚嘅呢度，咁佢有幾層咧？呢度就係花園啦。咁我哋入去咖啡店。แกทำอย่างนี้ดิ我太太個朋友啦。咁佢呢度咧有嘢食嘅，咁有咖啡啦，咁有啲蛋糕添，環境幾好㗎。我哋頭先嗰個出邊個 garden 啦，或者我哋上去睇一睇啲家私咧橫掂都係嚟到啦。咁有啲家私 display 喺度咯，家私都唔平㗎。咁或者睇下啦。咁呢度有套 sofa 啦。睇下幾錢？成套sofa 3件，呢啲價錢。再行去
其他地方睇睇先。下邊就係露天嘅地方啦。有個大樹喺呢度。個大樹啦，睇睇呢度，呢度有啲浴室嘅金屬件啦，我睇下先，嗰啲金屬件都幾靚嘅，呢啲都係一啲高級品牌啦，睇落去都係唔同啲嘅。價錢相對都一樣貴啦。哇，好多嘢俾你揀嘅呢度。好，我咪粗略睇睇算啦。咁我行多一層咧，佢仲有一層嘅。不過呢度好似一啲木製家品家私多啲。呢張台幾錢？度有張梳化，張梳化都幾靚啊！八卦下，睇下幾錢梳化。幾靚嘅呢度，我會合返我朋友先。我哋喺度食午飯啦，食嚇。咁我太太啦，同埋我朋友啦。咁我哋叫咗呢個係豬頸肉啦，抗母秧，咁啊有個 burger 啦，跟住呢個係炒飯啦，炒飯叫做烤ผัดปลาทู。烤ผัดปลาทู啊，咁呢個就係都係烤ผั啦，都係炒飯啦，炒飯叫做烤ผัปลาสลิด啊，咁都係一啲魚炒飯啦。呢個環境係幾好嘅，呢個餐廳嚇，咁我都推介過嚟坐下嚇，食下嘢嚇，咁又可以睇下啲家私嚇，唔買都唔緊要嘅，太貴嘅嚇，太貴就唔好買啦。OK， 食嘢先。講講 Scope 龐市，咁其實呢個項目都有觀眾提過，咁所以去睇睇。項目位置位於龐碰內街，咁距離 BTS 站咧大約1.4公里，電單車車程5分鐘。咁龐碰 BTS 站咧有2大商場 Emporium、M-Quartier。項目雖然喺內街，咁但係附近咧有 Tops 同埋日式嘅超市，步行只需要2分鐘。咁另外步行5分鐘有 Summit Way、淑紅會醫院。咁周邊眼見都有食店、小店。之前參觀過 Scope 冷筍，咁全泰國樓價最高嘅分層項目。今集項目都係 Scope 系列。咁現樓齡咧大約2年，咁屬於高級低密度住宅，可以養寵物。待售嘅單位咧提供只有1房28平、30平同埋32平。咁35平賣晒㗎啦，咁適合1至2人嘅居住。屋苑絕對有豪華感。用料係靚嘅，屋苑唔大，不過公共設施空間夠大，用高級家具綠化唔錯，有溫泉、頂樓按摩池、大堂每日供應咖啡，有 concierge 服務，不過泳池係細啲。單位配備入牆家私、高級歐洲廚具、窗框物料靚嘅，雙層玻璃有隔熱功能，咁配埋電動遮光簾。今集項目冇提供 shuttle bus， 咁出入真係要習慣市中心內街嘅生活，正常都係電單車。車費20G 去 BTS 站，咁仲有管理費咧都覺得貴嘅，大約140泰銖每平方。不過咧每星期提供1次單位嘅清潔服務，方便住戶。高級抗盜以豪華舒適為標準，咁可惜冇 shuttle bus。單位樓底2.5米，感覺矮咗啲。單位露台放咗洗衣機，冇晾衫位。
咁要買部洗焗功能嘅洗衣機咧會方便啲。屋苑只提供一房單位，樓價大約240K 泰銖每平方起，高級抗盜、高級物料 ，Scope 冷鎖 mini 版，咁市中心敞篷，按步行 BTS 站附近嘅抗盜大約250K 每平方，差唔多嘅，咁應該適合要求高嘅單身貴族。最後我想講項目管理嚴謹嘅，咁但係我參觀嘅職員，我一路拍片一路講唔好影到啲住客，咁應該都講咗3次㗎啦。咁睇得出管理處非常緊張，住戶住得安心，唔受騷擾，咁高級住宅咧應有嘅態度。今集講到呢度，希望大家鍾意，歡迎 subscribe 俾 like，下集再見，拜拜。